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Watch 豬仔。咁咧，豬仔咧今日咧要介紹呢一隻咧，就係第二隻要介紹嘅手錶啊，就係一隻 Seiko 5嘅盾牌舊裝啊 ，New Old Stock 嘅精工。咁啊好靚啦！大家見到個 dial 就係一個藍色襯托咗呢個橙黃色針，再加埋咧佢嗰個12點到呢個4點位置咧，就係一排火柴咁樣嘅綠色襯橙黃色嘅火柴，一節節嘅，好得意啊！即係呢個 pattern。咁啊前排咧有標迷咧就嚟過咧，就係我介紹咗呢個白色嘅類似呢個火柴嘅俾標迷嘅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埋呢一隻，係啦。咁好啦。試一試嗰個夜光先，時分針咧加埋黑度咧就有夜光嘅，秒針就冇噶啦呢個嚇。時分針加埋黑度，咁當然就唔會夠潛水錶光嘅，但係都有夜光功能啦叫做。咁呢一隻咧12點位置大家都睇到啦，寫住 Seiko 啦，一個金屬嘅特字啦，再加埋盾牌啦，都係舊裝嘅精工咧。我舊嘅標迷都應該睇過好多㗎啦，都係咁嘅 pattern 嘅。12點位置擺咗個 logo 同埋呢個盾牌。咁而6點位置咧就寫住咗 automatic 21個 Jerris 嘅21石，再加上咧佢旁邊呢一個12點到4點呢一個 pattern 咧就非常之突出㗎，成隻錶。再加埋個橙黃色針，呼應翻個旁邊嗰個橙黃色。好啦，3點位置我哋睇一睇先，有個星期日曆槍啦。咁佢呢個咧攞咗圓角嘅個金屬邊框，攞咗圓角嘅，就冇用到方角嘅。咁比較圓角咧就比較復古感強啲嘅。而家好多時都做咗方角啦，大家會睇到啦。非常之靚㗎嗰個做工。咁呢個咧就用 7S26 嘅機芯啦，冇停秒㗎，7S26一個舊裝嘅精工機芯。咁剔起之後咧，向上轉動咧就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咁錶冠位置就擺4點，都 OK 嘅，呢個唔算太難扭嘅。同埋咧非常好嘅手感啊！你見轉動嘅時候咧，見我都要用啲力嘅，就係有一個阻力嘅，就唔係話支針好鬆咁樣嘅。咁我覺得質量比較好嘅。咁半格咧就較入力嘅，向下轉動咧嗒嗒聲較入力。咁啊，星期六咧就轉咗粉藍色嘅，星期日咧就轉咗呢個紅色嘅，係啦，粉藍色嘅。星期日就轉咗紅色啦，你見到向上轉動咧就較幾多號嘅，星期同日曆啦，都係嗒嗒聲嘅，一下一下，好好手感啊！你試過就知非常之好手感，某程度上比某啲4R裝出嚟仲好手感啲。咁好啦。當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，唔難校嘅，同埋佢4點位置擺喺呢度咧就唔硬手嘅，即係隻錶戴上去就唔會硬到個錶冠。再加上咧嗰啲指釘，你見唔見到啲黑度嘅夜光嗰度咧係一啲指釘嚟嘅，立體啲嘅凸起嘅，佢就唔係做絲印嘅。我比較中意啲平價精工都有呢啲做法。再加埋個不鏽鋼錶圈啦。係啊，用咗呢個拋光嘅處理啦，同呢個錶腳位置做拉絲咧，形成一個對比，好立體嘅。你見到呢度做拉絲，旁邊呢度做翻拋光嘅，做翻光身。錶殼中間呢個部分都做翻光身嘅。好，錶帶位置啦，睇一睇先。錶帶咧就我都比較中意呢個錶帶㗎，由闊到窄嘅，有啲 pattern 嘅，一個鋼片帶。佢雖然唔係實心鋼帶啊，但係都係厚身嘅。一個拉絲花紋，中間有2條幼嘅拋光，中間一條粗啲嘅拋光啦，都有啲花紋嘅條錶帶。好，睇睇個錶扣位置先啊。Seiko 5咧呢個盾牌咧，我中意呢個 pattern，就係咧佢係一個凹凸嘅蝕刻嘅做法，有一個 logo 喺度。好，揭開咧就係一個薄橋啊，冇做厚橋嘅按掣嘅保險錶扣。好啦，睇翻個錶底先。錶底咧 7S 嘅26C 嘅機芯啦，都寫住咗21個 Jerris 啦 ，water resist 啦，30米防水啦，洗手防水嘅咋，佢唔係潛水錶嚟嘅。咁都板橋位置都做咗一啲拉絲嘅效果㗎，拉絲嘅花紋嘅，冇過多嘅打磨，但係都有啲拉絲效果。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，中間做咗透視啦，幾靚啊！呢隻精工唔滯，好 vintage。如果襯翻條皮帶話，真係〜超級復古啊，
嚇。咁當然以前好多時都係襯鋼帶啦，因為如果 New Old Stock 皮帶好多皮帶都因為太耐而爛嘅啦會，咁所以呢個咧就非常之正嘅，係啦，襯翻條鋼帶就，如果自己換條皮帶藍色啊咁正到暈。OK 好啦，呢隻錶咧就試下戴上手先，呢個係37mm嚟嘅，37mm嘅直徑啊。咁我今日豬仔咧其實着咗件恤衫嘅，我反翻個袖落嚟先。今日特登就襯咗呢件恤衫嚟拍呢條片嘅，其實就藍藍地色嘅係啦 pattern 係啦，咁我襯咗一件鮮色嘅恤衫嘅。咁好啦，呢隻錶咧就係37mm嘅直徑，厚度咧就11個 mm，係啦。咁呢隻錶咧就好難揾啊，真係呢個色非常之難揾。咁啊748蚊，豬仔推介748蚊748。咁如果有興趣嘅錶迷咧，就我而家有2隻現貨，咁跟住星期一或者星期二咧就有多3隻會到香港嘅，總共有5隻。咁如果有興趣嘅錶迷咧就盡快揾豬仔啦。咁點樣揾豬仔咧？有啲新嘅錶迷唔知啦，就喺呢個WhatsApp 喺我內容嗰度下方有一個 WhatsApp 電話嘅，咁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，話俾我聽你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。咁有啲新嘅錶迷唔知咧，嗱好多時咧係咪唔留就一定冇得睇咧？如果有啲 hot 嘅 model 真係嘅，但係有啲唔係太 hot 嘅，或者價錢比較貴啲嘅，咁其實都個 amount 比較高啲嘅，咁嗰啲咧就有機會有得睇嘅。但係你話平嘅呢啲700零蚊咧，好多時都會真係要同我留係啦，跟住咧你過嚟睇咁樣啱先俾錢咁就需要嘅，真係。如果唔係真係會睇唔到嘅嚇。咁啊，同埋咧提一提啲錶迷啦，溫馨提示啦，真係有興趣嘅，真係有興趣嘅先至好 WhatsApp 我啦。如果唔係咧個 WhatsApp 我話想睇，轉頭又唔見咗人，咁咧就豬仔都變咗又俾唔到其他想要嘅錶迷去睇咯嚇咁樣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錶迷咧，就俾個 like 豬仔啦，係啦，豬仔就會知道啊，原來你中意啲 style，我會揾多啲翻嚟嘅，去努力咁介紹俾你哋，同埋最重要揾啲筍價嘅俾你哋。咁啊，如果中意豬仔呢個日本 channel、日本手錶嘅 channel 推介咧，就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啦。下次再有好錶筍錶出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去通知你。748蚊精工9 logo 係啦，咁有興趣嘅機械錶係有興趣嘅就盡快揾我啦。好多謝晒。